歡迎大家再次收睇馬迷智頻道。呢個暑假都好悠長，相信有啲摯友就同家人外遊，有啲就留港或者北上消費。雖然9月6號先至開鑼，但馬匹嘅操練就已經開始咗。摯友們休息2個星期之後，又係時候開翻馬會嘅網站，又或者用我哋上季出嘅馬迷報去做下功課。而我就冇乜休息過，除咗玩下馬會為我哋安排外國馬之外，暑假期間都想盡快優化我哋嘅馬迷報，等摯友們喺留季嘅時候有多個跑馬工具。當然喺暑假期間最重要一件事就要準備今集嘅精彩內容，升得貴嘅銀行馬啦。今集我就盡量每一個馬房都會揾一隻或者以上嘅銀行馬出嚟。咁多個馬房我就發現咗丁冠豪馬房就未能夠揾到銀行馬俾大家。而環顧咁多個練馬師當中，我發現伍鵬志、鄭俊偉嘅養馬數字喺上季開鑼嘅時候比較都少咗一截。不過徐宇石今季養馬數量就大幅上升，例如資深馬主跑得係都要全數交由石哥去訓練。我喺上季其中一集都有提及過，石哥同佢嘅新嘅副練合作有火花，成績上升，自然就會吸引好多其他馬主去來頭啦。新來港開倉嘅練馬師金敏斯嚟自澳洲賽馬世家，都慢慢收緊馬。我個人見解係要等佢開季之後出賽馬嘅表現，再慢慢研判佢嘅能力去到邊度。因為前車可鑑，強如之前紐西蘭冠軍練馬師黎招星都要花啲時間先可以攞到香港嘅賽事節奏。實力更加強勁嘅廖康銘都要花2-3季先至打到入 Big 3。記得坐定定，今集一定要頭睇到尾，可以幫到摯友們攞翻20鬆啲長嘅頭馬。如果投注得宜，就可以自製 bonus 噶啦。鄭俊偉馬房愛馬線呢匹馬減分都比較多，季初嘅評分比上季季初已經減少咗20分，由95分減到去75分。雖然而家去到老年，但喺855場次頭3段嘅段速總時間都快過3班，所以佢戰鬥力係力足以3班嘅。貴福特馬房堅先生呢匹馬出4場贏3場，喺636、814場次贏馬姿態相當勁，總時間喺2班都有競爭力。尤其喺814場次出閘嘅小許曼，到最後300米雖然俾香港仔壓住，但係騎師田泰安只係推2下，堅先生就好似炮彈咁一推就過晒。標誌銀河上季一轉馬房唔到2個月就以冷門嘅身份入標，可以見到貴福特嘅功力。791場次出閘唔快，沿途雖然慳咗位，但係到臨尾200米先可以完全望空，即係輸俾受讓15磅一早有位衝嘅小鳥天堂一條頸位。來季嘅時候有機會再問鼎級制賽。高東尼馬房時時歡聲，曾經受過傷患困擾嘅馬匹，相隔咗10個月之後先復出，喺505場次就即刻贏得到。上季嘗試挑戰級制賽，可惜都係得個近字。不過呢匹北半球馬應該仲有進步空間，相信會按部就班先贏1班賽，再進軍級制賽嘅。金敏斯馬房確好勁，呢匹自購馬嚟香港，今次已經係第3次轉馬房，可以見到幕後就好想馬匹交出頭馬。今季轉去金敏斯，務求有所突破。馬匹嚟香港嘅評分係80分，減到而家係52分。上季雖然冇頭馬，但佢嘅表現都算係中規中矩，類似同強手同場都輸得唔遠。加上今季評分相對有利，我望會有好嘅成績。尤達榮馬房喜年勁感，呢匹北半球馬上季只係得1場頭馬交出，但出咗6場全部有獎金收，可以見到馬匹嘅性格非常忠心。上季表現俾人覺得佢冇乜突破，但我覺得佢未有頭馬交出，主要原因係佢成日以3歲之齡要受讓一啲年長馬去跑，的確有啲蝕底。相信今季大咗1歲會逐有進步嘅。滿利時上季喺851場次初出就後上第5，走勢相當悅目。當然佢出閘比較慢，但沿途都算慳到位。喺到中段嘅時候就慢慢俾主馬群拋離，以為佢應該會大敗之際，騎師周俊樂喺直路上面即係顛咗2下，滿利時就冇乜位衝嘅情況底下都有第5，姿態相當之好。方嘉柏馬房哥倫布呢匹英國自購馬上季只係得1場頭馬咁多，相信主因係未完全適應水土，加上仲後生，所以表現就看似有啲反覆。哥倫布跟前唔斷，試過漏閘衝上嚟都接近，能力相當之勁。來季長大多1歲，應該可以更有進步。和道鋒上季4戰2勝，雖然佢只係4班嘅頭馬，但呢啲嘅頭馬並唔簡單。單2場嘅頭馬都係要佢孭住127磅或以上嘅重磅跑，對於3歲馬嚟講係好高難度嘅。其實都唔止係咁，佢上季另外2場都要孭住135磅，雖然係落地，但所負不遠。來季應該可以大放異彩。賀賢馬房星神千歲
上季喺奧爾文瓜下搏嚟搏去都贏唔到，於是幕後就換咗冠軍騎師潘頓，最後成功輪完。喺7-4-9場次睇落去，星辰千歲好似贏得好辛苦，但佢所贏嘅對手喺該場之後再出都有好表現，例如天下寵兒、焦點、繼往開來等等，鐵證咗7-4-9場次係高水準嘅賽事。泰力上季佢只係得一場嘅頭馬，但若果際遇好一啲，相信頭馬嘅數字應該會有2到3場。783場次，泰力出閘慢一慢，沿途都算有遮擋，除咗失去先機之外，轉彎仲要蝕咗好多位。當日嘅跑道形勢係極有利於跟前嘅馬匹，泰力衝上嚟攞到第4，最近再出再贏嘅名揚四海。泰力喺呢一場有反趨勢之餘，亦都證明咗佢能夠喺強組嘅爭勝嘅能力。大衛希斯馬房皇上呢一匹北半球嘅愛爾蘭馬，上季差唔多季尾先初出，一般北半球馬相對嚟講比較慢熱，但係皇上喺603場次初出就以29倍冷門勝出，開初諗住用翻前輩嘅講法，技追補尾。所以喺664、723嘅場次佢再出我就冇理到佢，但佢攞到1 win 1 Q。上季皇上跑咗呢3場嘅賽事，水準都相當之高。提下大將超寫意、輕馳千里、閃電小子、渡月橋再出都有好表現。尤其係723嘅場次，皇上表現更展成熟，出閘普通守住中間位，轉彎又蝕，換段自己加速而做到22.02，令人嚇一跳。智力之城一匹唔到1100磅嘅馬。比起跑短途嘅馬匹嚟講，佢嘅體重係相對比較輕嘅。上季短途賽事有4次上名，的確有破格馬嘅感覺。832場次喺泥地1200米大勝對手4個馬位，當然佢泥地性能好強，但係自由門要留意濕濕地嘅草地，佢都啱跑㗎。可能智力之城對一啲鬆散嘅賽道係特別中意，但係小心若果濕漫泥地嘅時候，賽道表面變硬，佢就未必啱跑㗎啦。羅富全馬房實力股。上季836場次初出已經大勝對手5個幾馬位，佢出閘唔係特別快，前段要騎師俾啲提示佢先要加速，全程段速都做到好快，以為佢入正直路嘅時候就會腳軟，點知騎師冇乜點推騎之下都大勝對手而回。呢一場嘅段速唔單止快，實力股喺當日全日時間偏慢之下，佢做到3班快過標準時間嘅成績。若果齋用死數去睇，實力股應該一班都有馬贏。至尊貴寶喺香港跑咗15場嘅賽事，已經攞咗3個 winner 嘅英國北半球馬，3場嘅頭馬都係埠谷1200米攞到嘅。之前想搏下把比，所以跑下長度嘅賽事，相信1600米或者以下嘅賽事會比較啱佢發揮多啲。雖然至尊貴寶用被動嘅跑法，但佢田谷皆宜，尤其係上季尾820場次，至尊貴寶沿途留後，喺當日比賽利放頭馬嘅情況底下，佢都可以衝上嚟攞到第3。由於佢係北半球馬，相信來季會續有好成績。呂健威馬房喜慶寶一匹5出4次嘅馬，頭馬全部都由何澤堯包辦，跑法極具彈性，4場頭馬都係點到即止，相信現役短途馬正處於青黃不接時，估計喜慶寶可以喺高班短途賽中站得穩陣腳。3代智醒上季只得1場嘅頭馬，但係初次增程已經走勢極為吸引。3代智醒排住11檔起步，出閘嘅反應都相當之快，但可惜排咗1檔嘅和光同塵同佢死命搶頭，沿途頂住3代智醒喺外搭，除咗沿途有少少蝕位之外，加上佢又初跑1004米，前段又用咗啲力，去到末段嘅時候見到隻馬好似腳軟咁款，左片右片，以為佢急劇墮退之際，點知仲猶有餘勁，輕鬆取勝。文家良馬房閃電小子上季出咗6場，有2 win 2 Q 嘅佳績。初出就以大熱門嘅身份，即刻贏咗沙田最短途嘅1000米。但係練馬師嘅部署相當巧妙，喺第2場嘅頭馬795場次就增程到1004米先攞得到。雖然初次增程，但係閃電小子贏馬姿態相當之嚇人。閃電小子排住14檔起步，出閘嘅反應都唔算係好快。由於排咗個最外檔，所以沿途都要蝕住位咁跑。轉彎嘅時候亦都蝕位無數，但係閃電小子嘅走勢相當輕鬆，自己湧上嚟，最後贏個幾馬位。795場次嘅勝利就解說到佢857場次落敗嘅原因，就係閃電小子唔可以喺緊逼嘅情況之下度衝刺，自有門要大家留意下啦。無偉傑馬房百勝金龍呢匹愛爾蘭馬出自國際拍賣會，上季2場嘅頭馬，1場田草，1場就谷草，都係長途嘅賽事嚟嘅。相信百勝金龍會成為嚟季中班嘅長途佳士。上季佢喺808場次所做出嘅總時間唔單止快過標準時間，而睇翻佢分段時間就鐵證咗佢有超班嘅表現。
百勝威龍排住8檔起步，出咗反應都只係普通。由於排咗個中檔，所以前段嘅時候都要蝕位。但騎師梁家將到去第3段就忍唔住發力上前，但百勝金龍尾3段都快過標準時間。喺中段發力咁跑法嚟講，贏已經唔容易，做到咁嘅姿態同時間真係難上加難。廖康銘馬房長勝將軍上季轉去廖康銘馬房，出咗4場，攞咗2 win 2個位置，表現同佢喺偉大馬房嘅時候有好大嘅突破。其實喺上手馬房都不時做到反趨勢嘅表現，可能廖康銘就啱啱將呢匹馬嘅潛能發揮出嚟。而佢上季尾睇落唔係好大嘅進步，亦有可能係練者想爭冠軍而出得太密所致。相信呢匹北半頭馬喺來季續有進步之下，應該可以承接到上季嘅好成績。五棚次馬房極光之子上季2勝谷草1800米，所做嘅分段時間都相當之好，唔單止總時間快過標準時間，佢以後上嘅方式取勝，而尾2段都可以做得快過標準時間，證明好有能力。相信會係下季發育谷高班中長途嘅穩膽。黎超星馬房創寶區創寶區雖然暫時未有頭馬交出，主要原因係未夠成熟之下，每次出賽都要孭住127磅以上出戰，但佢嘅能力絕對唔能夠睇小。佢早喺上季597場次就做到反趨勢嘅表現。創寶區排住9檔起步，出賽嘅反應都係普通，可能排咗個中外檔，騎師艾杜拿就慢慢將匹馬留喺後面嘅位置度跑，可能頭2段嘅段速比較慢，所以有好多馬都塞埋一嚿，令到創寶區沿途喺3搭嘅位置競跑，好彩都尚算有遮擋。由於步速實在太慢，所以騎師艾杜拿就無可奈何地將匹創寶區拉出去外檔路衝，因而蝕位無數。其實佢喺今次蝕位、蝕步速、蝕跑道形勢3次嘅情況底下，都係衝上嚟攞第3，加上來季更加成熟，頭馬就指日可待。沈集成馬房包裝戰士上季701場次喺大幅落飛變大熱門嘅情況底下而落敗，幕後喺呢一場之後就立即轉去沈集成馬房，就有頭馬交出。喺853場次由頭放到尾，段段快開，完成時間只係慢過854場次一班頭馬美麗同享唔夠2線。死數咁計，呢匹北半球馬贏上一班都唔奇。蔡約翰馬房細水長流上季初出谷草，連戰2個回合都未有頭馬交出，轉戰沙田加程之後就連贏2場。幕後本來想參與打比，可惜喺2月24號發燒而休息，去到7月1號復出跑第5，盡顯咗細水長流、忠心準誠嘅性格。由於季中唞咗一唞，下季季初就具備咗體力嘅優勢。蘇偉賢馬房彪形勇將上季出賽3場都未有頭馬交出，但初出634場次，中段就展現咗一段慢勁出嚟。第2場增程去到1400米就冇乜走勢，第3場就立即縮翻去跑1200米。嗰場有識之士就好犀利，獨贏賠率就落到着燈。彪形勇將都算有交代，末段做到21秒95，衝上嚟攞第3，贏到再出入位嘅博愛先鋒。徐宇石馬房銀量豪俠表現非常穩定嘅低班馬，2勝5班短途賽，賽績上面一見佢喺5班跑就相對穩定，暑期評分35分，季初就喺5班起步，相信都會好好跑。偉達馬房金鑽精靈上季有2場頭馬交出，有2個原因列佢為銀頭馬。首先佢係北半頭馬，相信來季續有進步。第2，跑法極具彈性，放頭後上都得，令金鑽精靈喺唔同嘅步速賽事上面都係運用佢自己合適嘅跑法。葉楚航馬房之父呢個馬房少數有表現準成嘅馬匹，上季一增程一放到底就交出頭馬。若果下季潘頓仲揀嚟騎，自由們就要多加留意啦。姚本輝馬房超輕鬆季尾輕鬆地連勝2場，曾經同主馬同日取得頭馬。除此之外，當超輕鬆贏第2場頭馬當日，姚本輝都有起馬，證明超輕鬆係馬房嘅變配器。而超輕鬆所贏嘅2場頭馬都係用前置跑法，仲越騎越有大把在手，贏馬姿態真係超輕鬆。相信呢匹北半頭馬來季仍有進步，佢一出賽就要順便留意埋姚本輝嘅參賽馬啦。仲有一個小提示，我哋馬迷誌而家開通咗會員頻道啦，有興趣嘅摯友都不妨成為我哋嘅會員啦。會員權益包括有備忘馬概覽、每天跑道形勢概覽、賽日精選心水，希望各位多多支持。最後都希望馬迷們幫我哋點讚、訂閱、撳埋個鐘仔，接收我哋第一手嘅資訊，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哋集思廣益，作深入嘅賽馬交流。
最緊要就係分享埋俾你中意跑馬嘅朋友啊！祝大家贏多啲，我哋下集再見。